其實係咪即係佢嗰個 relax state 咧，都係停留咗喺呢個位？就算佢係都唔代表全部人係咯。係啊，只能夠講有一個參考價值咯，但係好少啊。你做得越多，你就越多呢啲經驗走出嚟，你就會知道。因為喺我嗰個立場裏邊就係我點樣令到呢個人可以喺我最短可能行使5分鐘之內就會達到一個咁樣嘅狀態，呢個就係我最想做到嘅一個部分咯。係啊，我唔想嘥半個鐘頭，嘥1個鐘頭咁樣去同佢做。而且當你咁樣同佢做一次，下次同佢做第2次、第3次，當佢第4次翻到佢自己坐喺度開始咁樣嘅時候，佢就已經可以自己嚟料做咯。呢個係我最想發生嘅一件事咯。係。咁如果有睡眠障礙嘅個案，其實我哋而家已經深度咁活化緊佢個副交感神經噶啦。佢隨時可以翻到屋企咁樣就已經準備去做一個瞓覺嘅狀態咯。